好啦，各位網友大家好，又翻嚟我哋丐幫 Tech Talk 嘅節目啦。咁應該我哋有一段長嘅時間咧，好似冇砌過機嘅。咁啊試完啦，就因為我哋就起型啊 Battlefield 6啦。咁呢條片出街之後咧，就應該出咗一段時間嘅 BF6。咁但係咧，無論如何，我哋都要咧砌翻一部機咧，係可以玩到 2K Gaming 嘅Battlefield 啦。咁所以就有埋我哋手頭上台面上面嘅嘢㗎啦。咁啊，首先就介紹下啦，係啦，咁就最重要嘅一樣嘢啦，部機入邊嘅最重要一樣嘢咧，就係電源啦。咁電源呢度咧就用咗 Antec 嘅一個 GSK 系列啦，就高嚟嘅。大家咧會覺得佢係一個 ATX 火牛嚟嘅，咁但係事實上咧，咁其實咧佢係一個叫 Compact ATX， 會相對 ATX 細翻少少。咁一般啦，咁咧亦都係有啲一般我哋而家見到當代一個叫做貴價啲火牛嘅，全部嘢都有啦，全無組線 DC to DC 係啦，咁呢啲嘢全部都有嘅。咁電容方面就係全日系電容啦，咁亦都係有一個穩定性嘅保障喺度嘅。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佢嗰個 Antec 呢一隻火牛咧喺香港嚟講咧就係10年保養嘅，咁咧壞咗的話咧就可以咧隨時可以換得翻、整得翻噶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都係 Antec 陣營嘅就係機箱嗰度啦。咁如果大家有留意開我哋嘅片啊，我哋 Computex 嗰陣時咧，亦都有睇過 Antec 呢一個機箱嘅，咁係 Flux Pro 啦。咁呢個機箱係 ATX 機箱嚟嘅，但係唔緊要，我哋咧今次係裝 EATX 底板嘅，咁我哋可以睇一睇究竟佢最大可以容納到幾大嘅底板啦。咁咧喺 cooling 方面咧，亦都用咗叫做超頻3 PC Cooler 嘅一個叫做水冷啦。咁呢個係360水冷嚟嘅。咁亦都好比較特別啲一樣嘢咧，就係我哋亦都順應潮流，就係大 mon 就是王道啦。就係咧呢一個係有一個 mon 仔喺度嘅，咁咧你就可以放你自己中意嘅 GIF 圖落去啦。好啦，咁咧新料咧仲有一樣嘢嘅就係 Display 卡5070啦。咁呢一張卡咧加埋 DLSS 咧就應該足夠 2K Gaming 噶啦。仲有啲朋友仔自攜料方面咧，分別有一塊 EATX 嘅底板啦，搭載翻 Ryzen 嘅7950一粒頂級嘅 CPU， 仲有啲 RAM 啊、M.2 啊、SSD 啊呢啲咁樣嘅嘢啦。好啦，咁喺機箱嗰度啦，咁一如以往啦，都係一個叫做下置式火牛嘅機箱嚟嘅。咁咧亦都分咗 compartment 啦。咁因為呢一個係 Flux 嘅機箱啦，如果你哋有留意開 Antec 咧，咁佢亦都係好耐之前係首創先河喺呢一個位加咗把風扇嘅，跟住咧就越嚟越多廠跟啦，係啦，咁就應該係3-4年前佢第一代 Flux 嗰陣時開始有呢啲風扇嘅，咁今次咧就有2把咁嘅風扇啦。咁個機箱嗰度咧，如果大家係嗰個叫做水冷嘅佈局咧，頂一定裝到一個360冷排噶啦，上邊咧有個 top radiator 位嘅，咁如果裝水冷的話咧，360、420一定冇問題噶啦。咁前方都係一樣有一個咁樣嘅 front cover 啦，亦都係一樣，如果你拆咗個風扇的話咧，就可以裝到一個420嘅冷排噶啦。咁原裝跟過嚟係314cm 風扇嚟嘅，如果大家唔喜愛的話，可以換咗佢。咁但係咧，其實咧佢 total 就真跟咗有1、2、3、4、5、6把風扇嘅。咁呢2把係12嚟嘅，咁其餘4把咧都係14cm 嚟嘅。咁所以其實佢都幾有誠意嘅喺送嘢上邊的話。好啦，咁喺底板倉嗰度啦，咁官方咧就話支援到一個250幾 mm 嘅一個 EATX 嚟嘅，但係咧我哋而家今日用嗰塊咧就應該超過咗呢個 range 啦。咁超過咗咧都唔緊要嘅，應該係僅咧係會遮咗部分嘅出線位嘅啫。咁我希望裝嗰陣時就冇問題啦，繼續裝得到啦。咁呢一個咁樣嘅火牛倉咧，有別於我哋正常咧我哋見開嘅，咁多數咧我哋見開嘅火牛倉咧，直接呢度咧就已經插線㗎啦嘛。咁今次個火牛倉咧，咁佢入邊咧已經有條 extension cable 喺度嘅，咁咧其實咧就係俾你咧攞嚟咧跟佢嘅 menu 咧有另外4個唔同嘅裝法嘅，咁切合翻你嘅 size 啦。咁轉個頭我再研究下我哋係用咩方法去裝呢個咁樣嘅火牛先。咁咧一般嚟講啦，咁去到呢啲咁樣嘅叫做高階啲嘅機箱啦，走線位一定齊㗎啦。咁佢有埋嗰啲叫做魔術貼嘅holding位咁樣俾你啦，就唔使特別去再揾紮帶去紮啦。後邊咧亦都有啲好多嘅 storage 空間嘅。咁如果大家多嘅 hard disk 咧，亦都有福啦。咁呢一度咧就有2個嘅hard disk 位啦。咁大家咧如果唔裝一個叫做3.5的話咧，2.5都得嘅。喺入邊咧就收翻幾粒螺絲嘅啫。咁下邊咧就有一個啦hot swap 嘅位啦，就可以裝一個3.5嘅一個hard disk 啦。咁上邊亦都有一個位俾你去抵收3.5啊，去裝一個2.5嘅。咁所以其實呢部機嘅叫做儲存空間上邊咧，亦都可以裝得比較多啲嘅。
呢個機箱咧都比較大啲啦，咁其實容納顯示卡嘅都比較大啲嘅。咁呢個咧可以 fit 到45cm 嘅顯示卡嘅。咁我諗市面上大部分3槽4槽嘅顯示卡咧，執落去咧都應該冇問題嘅。咁呢類型嘅機箱咧，亦都會搭載翻一個 RGB 盒喺度嘅。咁呢個盒咧就可以俾大家咧就有風扇啊，同埋有 RGB 喺度啦。咁如果大家多 equipment 的話咧，插落去就可以同步翻 RGB 啦。咁 I/O 上邊啦，咁開機掣、reset 掣呢啲唔再講啦。3.5兩個嘅Type A 同埋一個 Type C。好啦，咁咧仲有一樣嘢啦，就係咧隔塵網啦。咁呢部機咧就唔係用翻磁吸式隔塵網嘅。咁有時磁吸式隔塵網咧，因為個磁就係揾膠水黐咧，始終上邊咧日子遠咧，佢一係就會漏汁，一係咧就會甩嘅。咁呢個咧用翻最傳統嘅一個叫做筍口式嘅隔塵網啦。咁大家有需要的話咧，就拆落嚟洗就得㗎啦。咁好啦，咁咧我哋咧就拆開咗隻火牛啦。咁呢隻 GSK 嘅高咧嘅火牛咧，咁頭先我哋講過啊嘛，係 compact 嘅 ATX 啦。咁所以咧佢嗰個 size 上邊咧係會比我哋 traditional 嘅一個 ATX 火牛咧稍為短咗少少嘅。呢一個係14cm 嘅，咁多咗2個 cm 咧就可以俾你有多啲嘅活動空間啦。咁當然啦，我哋呢個機箱咧就比較大個啲嘅，咁應該就冇需要考慮緊大過呢一樣嘢嘅。要自己鬥一鬥。好啦，咁呢度咧，頭先我哋講咧就有4個裝法啊嘛。咁其實呢個咁樣嘅走線咧，主要咧都係俾大家咧呢一個咁樣嘅全模組位咧，有唔同嘅走線方法嘅，就唔會全部向呢一度啦，就頂住咗你去裝其他嘢嘅。第日你呢度要加嘢啊、改裝啊、加少少嘢的話咧，就唔使咧成隻火牛拆出嚟啊，掹晒啲模組線啦，就簡單啲啦。好啦，咁而家我哋講個水冷啦，切入翻2025年當代嘅水冷啦，佢已經咧幫你 Daisy 清咗噶啦，得翻一對線嘅啫，就係 RGB 啦同埋條12V 嘅啫。佢原裝係鏡面嚟嘅，另外咧係跟一個 DT display 嘅。咁呢一個咧就係 USB Type C 嘅，咁樣裝啦，係啦，推落去就搞掂噶啦。我其實幾中意呢個咁樣嘅碼嘅，咁因為佢咧嗰個碼咧比較我哋叫做簡潔啊，冇咁複雜啊。其他咧有啲牌子嗰啲咧比較複雜啊，大掹挺咧，咁就難落手啲嘅。咁呢一個咧就比較好落手啲，窄啲。好啦，咁咧因為經費所限啦，我哋咧就買咗最蓋嗰張顯示卡嘅。咁啊，貫徹翻咧蓋波嘅特色啦。2槽2風扇啊 ，RTX 5070啦，睇幾短？試一試睇下啲咩味着先。冇，咁啊應該就冇問題可以封官噶啦。本身有 display 有啲花紋喺度。咁理論上咧，呢個 USB 嚟嘅。咁我哋轉個頭入到去嗰個 console 嗰陣時，我哋再咁啊裝翻佢啲 program 之後咧，就應該可以咧就將 input 翻咧你要嘅相或者片入去噶啦。好啦，咁我哋裝好晒啲嘢啦，咁而家咧就已經組裝好啦。咁大家會見得到嘅最養眼嘅第一步咧就係嗰個LCD screen 啦，就係嗰個水冷入邊個 screen 啦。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個機箱隨機箱附送一個8字管嘅 LED 嘅一個顯示溫度同埋你嘅 GPU 溫度嘅一個顯示器啦。咁其實呢兩個咧，咁就已經係最多嘅 information 俾我哋睇啦。咁我哋首先就講下水冷嗰個 program 先啦。其實個 LCD screen 入邊嘅嘢點樣去控制咧，就係靠呢一個 program 嘅。咁我哋撳落去 management 嗰度啦，咁 default 就係呢一張相啦。咁就 inline 翻嗰度嘅，係啦。咁如果你想改的話咧，咁其實GIF 啊、JPEG 啊，跟住 PNG 同埋嗰個 MP4 都可以 up 落去嘅，即係意味住你可以擺條片落去嘅。咁我哋咧就嘗試下擺條片落去啦。咁因為佢係1:1嘅，咁所以你 crop 翻啱。咁 upload 完上去之後咧 ，transfer complete 完之後，你喺 start editing 嗰度咧撳翻就得㗎啦。咁咧直接撳 switch background 就會出現咗㗎啦。好啦，咁呢部機嗰個散熱配置我哋講一講啊。咁其實而家咧個配置應該係5入4出嘅，上邊嗰3把風扇向上吹係吹風啦。咁佢呢個咧就係向後吹啦。3把14cm 向入邊 intake 風嘅。咁呢2把線咧有啲特別，就係反葉嚟嘅。咁所以咧其實都係入緊風嘅。咁呢個機箱就做緊正壓嘅效果啦。咁以呢部機箱5070再加一粒叫
即係相對地咧唔係咁高功耗嘅 CPU 咧，咁呢個機咧如果咁嘅配置、咁嘅機身 size 咧，就應該唔會太熱嘅啫。好啦，咁我哋咧就將呢部機 run in 咗啦。咁大家睇個 Cinebench 時間啦，我哋大概都 run 咗大概8分鐘、9分鐘咁上下時間㗎啦。就75度 CPU 咁啊，70度 GPU。咁呢一張卡本身功耗唔多啦 ，CPU 咧咁亦都唔算特別大功耗嘅。咁但係咧full load 嘅情況底下咧，仍然維持到呢一個咁樣嘅溫度咧，即係證明緊個 cooler 都做到佢自己嘅應有嘅水平嘅。咁再加上咧呢部機咁樣，我哋而家咧係5個入風位啦，咁所以相對地咧咁鮮風嗰個 flow 咧就比較大啲啦，亦都會比較涼啲嘅部機。好啦，咁咧其實講到最後啦，咁其實如果你話淨係 cooler 的話，1100零蚊啦，跟住嗰個機箱又貴少少嘅1200蚊 ，power supply 咧即係火牛咧只需要8嚿水嘅，即係如果你揾到的話。咁其實整體嚟講咧，嗰個火牛咧係最抵買嘅，因為有金牌啦，又有 full module 啦，又細粒啲啦，DC 全日系電容咧，除翻開都平過1蚊一 watt 咧，咁其實 OK 嘅嗰個叫做火牛。咁咧機箱略貴，咁但係咧佢咧就有啲叫做木紋啦，而且咧佢有咁多把風扇送的話咧，咁其實個價錢上邊亦都冇乜可以挑剔嘅。咁講到尾啦，咁其實咧如果大家要砌一部咁樣嘅電腦的話咧，又玩到 BF6啦，咁樣樣係去到高效啦，2K 啦，咁喺5070嘅加持底下咧，再加一粒X3D 嘅 U 咧，咁大概保守估計都8000零蚊應該 OK 嘅，可以走得甩嘅，係啦。咁如果大家咧嗰個 budget 再低啲的話咧，就可以喺個機箱個着手啦，唔係買 Flux Pro 啦，買翻 Flux。咁如果你唔係 EATX 底板的話咧，絕對夠用嘅。咁我哋今期節目去到呢度啦，如果大家有啲咩想再睇的話，不妨喺下邊留言區話俾我哋聽啦。